玉桂山咧就因為路程好短啦，如果我哋沿路上沿路落咧，其實來回其實都唔夠1公里只不過就要攀爬200零米嘅高度，同埋係碎石，所以慢慢行。由於而家仲係好曬啊，雖然已經過咗4點半嘅啦，咁咧就好曬啦，同埋啲陽光仲係好熾熱，所以咧就唔好意思啦，我仲戴住個面巾去防曬。咁就行完玉桂山翻落嚟啦，咁一路落緊啦，咁啲路好斜，好多碎石啊，所以咧就要慢慢行，亦都唔急得。2025年嘅炎夏，我哋上晝喺港島區行咗2個山，食咗個晏，跟住就順道過嚟行一行玉桂山，因為都好耐冇嚟過啦。要嚟行玉桂山其實十分之方便，乘搭港鐵嚟到利東村站，一出咗站之後，個登山口就喺前邊。一出咗地鐵站之後呢，就係利東村嘅商場同埋巴士站。咁個登山口呢，就係喺巴士站嘅後邊嘅隱蔽處嘅，就喺巴士站呢度呢，就有個隱蔽嘅入口啦。好，上到嚟呢個閘口嘅時候呢，就轉左進入山路，一路沿住個鐵絲網而行啦。跟住轉入去上山嘅路段。咁嚟到呢個牌呢，其實左右有2條路係一樣會匯合翻嘅。咁可以中意嘅呢，就一邊上一邊落。咁我哋而家試下行左邊上，因為呢邊我見佢有啲樹蔭，因為而家出邊仲係好曬啊。仲話有樹蔭，行咗2步就已經係暴曬嘅環境。其實一路行呢，一路都知道自己越嚟越接近嗰個山頂。咁去到呢度呢，其實就應該差唔多到啦。到頂，玉桂山。過咗標高柱之後，繼續向前行呢，咁呢就再睇下咩風景啦。嚟到呢度見到另一個地標呢，就係呢一個大嘅石墩，咁旁邊就寫住玉桂山啦。咁咧，中間咧都係寫住一啲關於2戰時嘅歷史嘅事情嘅。喺嗰個石碑後面行出嚟咧，就會見到一條路。
好明顯就話。咁咧就可以落到去下邊呢一個小島，咁係鴨脷排，咁係一個出名嘅打卡點嚟嘅。你見到咧，而家有一條好窄嘅沙路咧，就連接咗個小島同我哋呢邊。咁係水退嘅時候先露出嚟嘅，如果水漲嘅時候係會冚住咗。咁喺水退嘅時候咧，咁可以露出嚟啦，就可以行過對面，然後再沿住個山上邊個山脊嘅路咧，就可以行到去個小島嘅背後，嗰度係有一個白色嘅燈塔，咁係一個好熱門嘅打卡影相位嚟嘅。咁好多人咧都會去嗰度影相啦。咁然後咧就沿路翻嚟上翻呢度，再沿路落翻山。咁咧因為呢度個景色都係天海一色嘅，十分之靚。好，睇完風景咁就掉頭啦，經過翻呢一個石碑啦，去翻嗰支標高柱啦，然後就落山去翻巴士站。咁我哋就沿路落翻去啦，喺翻呢個牌嘅旁邊呢條路，同上嚟嘅時候一樣嘅。咁就行翻原本上嚟嗰條路落，咁啊比較保守啲啦，安全啲啦。咁啊，其實兩邊嘅路我都落過嘅啦。雖然而家已經4點半，但係個溫度咧仍然係34度，所以都唔可以停留太耐，就要落山啦。由於而家仲係好曬啊，雖然已經過咗4點半嘅啦，咁咧就好曬啦，同埋啲陽光仲係好熾熱，所以咧就唔好意思啦，我仲帶住個面巾去防曬。咁就行完玉桂山翻落嚟啦，咁啊一路落緊啦，咁啊啲路啊好斜，好多碎石啊，所以咧就要慢慢行，亦都唔急得。玉桂山咧就因為個路程好短啦，如果我哋沿路上沿路落咧，其實來回其實都唔夠1公里只不過就要攀爬200零米嘅高度。同埋係碎石，咁所以慢慢行。咁我覺得玉桂山咧就當然日頭你行過景色好靚啦，或者係落埋去後邊嘅鴨脷排啊、燈塔啊，去影下相打下卡啦，咁都好適合嘅。另一個咧就係上嚟睇日落，亦都會係好靚，因為佢個景觀係冇遮擋啦。咁我係試過嘅，就到即係個太陽落咗先至落山。咁但係就記得要帶頭燈。唔好依靠電筒，因為你需要你兩隻手去幫你保持平衡落嘅時候，或者要捉下啲樹，需要帶頭燈、帶手套照翻啲路。咁我哋就嚟翻到落去嘅啦，咁咧就會完成今日嘅行程。好，翻到落嚟巴士總站啦，咁啊順利完成咗今日嘅玉桂山。咁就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